我哋日常好多人成日會講情緒病，好多人咧就會想知道乜嘢叫做情緒病。其實我哋喺心理學度所謂嘅情緒病咧，我哋通常都會叫佢做情緒嘅困擾。譬如如果你要了解乜嘢叫做情緒困擾嘅話，我哋可以用5個中文字去了解一下。譬如快樂嘅情緒，我哋叫佢做慾念。慾念嘅慾字咧就係你寫出嚟個慾字啊，慾念快樂嘅衝動掩蓋我哋嘅心。呢個就係快樂嘅情緒掩蓋我哋嘅心嘅時候，點樣令到你心不由己？你就可能會有好多譬如好似好多不同嘅 addiction 啦，好多成癮上嘅問題啦。譬如負面情緒，你可以諗下恐懼嘅恐字，恐懼嘅恐字你寫出嚟 ，intense 嘅 fear 掩蓋我哋嘅心，或者焦慮嘅慮字，焦慮嘅慮字就係7個田咁多嘅負面嘅諗法掩蓋我哋嘅心，或者你可以諗下悲傷嘅悲字，悲傷嘅悲字就係非常痛苦嘅情緒掩蓋我哋嘅心，或者你可以諗下憤怒嘅怒字。憤怒嘅怒字就係anger 掩蓋你嘅心，你而家變咗憤怒嘅奴隸。其實呢5種情緒都話俾我哋聽，當情緒掩蓋我哋嘅心嘅時候咧，我哋就變咗心不由己，係咪？成個情緒掩蓋咗我哋嘅心。通常情緒掩蓋我哋嘅心嘅時候，你嘅身體都不由己嘅。所以其實情緒應該叫做情感不由己啦，身體不由己啦。當情感同埋身體都不由己，佢上翻我哋嘅大腦嘅時候，你嘅認知都會不由己。所以基本上喺情緒嘅困擾度咧，我哋可以用呢3個部分去了解。第一個部分情感上不由己，我哋叫 affective 嘅 problem。然後由於情感不由己帶嚟身體嘅不由己，我哋叫 biological 嘅 problem。然後 affective 嘅 problem 同埋 biological 嘅 problem 上翻我哋嘅大腦嘅central 嘅 processor 咧，佢又不由己，嗰就變咗認知嘅不由己。所以嚴格上嚟講咧，情緒困擾或者情緒病咧，我哋可以分開佢做3個唔同嘅 component。一個 component 我叫做 A 咧就係 affective 嘅 component。第二個 component 我哋叫佢做 B 咧就係 biological 嘅 component。C 咧我哋叫佢做 cognitive 嘅 component。當你情緒失控嘅時候，就 affect 不由己啦。affect 不由己，你身體就一定會不由己嘅，你會有好多身心嘅不同嘅症狀反應。然後 A 同埋 B 一齊翻上我哋叫大腦嘅中央處理器。個中央處理器咧，我哋叫佢做 cognitive 嘅 processing， 即係認知上嘅機能，佢亦都會不由己。咁所以 A、B、C 都不由己嘅時候，你基本上就係情、身同埋水都不由己。我哋頭先講開啦，我哋話情緒困擾其實就係由於我哋俾幾種唔同嘅情緒掩蓋住我哋嘅心，譬如慾念掩蓋我哋嘅心啦，恐懼掩蓋我哋嘅心啦，焦慮掩蓋我哋嘅心啦，悲傷掩蓋我哋嘅心啦，或者憤怒掩蓋我哋嘅心啦，全部都會令到我哋心不由己。而我哋俾情緒掩蓋我哋嘅心，心不由己嘅時候，基本上我哋係情感不由己啦，身體反應不由己啦，同埋我哋嘅認知思維不由己啦，所以全部都係不由己。咁喺基本上，如果我哋話要做呢個心理治療嘅時候，我哋係諗下點樣幫我哋嘅案主咧，從心不由己嘅情況之下，轉到令到佢變咗心得由己。如果係心得由己嘅話，即是話佢就可以情感可以受自己操控啦，身體嘅反應可以由自己操控啦，同埋自己嘅認知亦都可以受自己操控啦。嚴格嚟講，所有嘅心理治療都係幫我哋嘅案主點樣就住呢個 A 令到佢可以 affect 自己可以操控到， B 可以身體嘅反應可以操控到， C 佢嘅認知思維可以自己操控到，咁我哋就會幫到我哋嘅案主。我哋好多時候
好多人以為咧，我哋有情緒病啊，有情緒困擾嘅時候咧，就一定要食藥。其實我哋大部分嘅情緒嘅困擾咧，都係同我哋長期唔開心有關。譬如長期唔開心，我哋叫話長期嘅壓力咁樣嚇。長期你唔開心，長期內心有好多呢個情感上嘅壓力嘅話咧，你自然就會長期皮質醇偏高。嗱，我哋叫壓力荷爾蒙皮質醇。如果個長皮偏高嘅話，喺我哋嘅身體度可以帶嚟好多身心嘅病變嘅。要好好咁 deal with 呢啲咁嘅情緒上嘅困擾、情緒嘅壓力嘅話，有幾樣嘢我哋應該一定要做嘅。第一，要降低你壓力荷爾蒙最好嘅方法就係 regular 咁樣有一個 exercise 嘅 habit。因為我哋喺過去嗰30幾年嘅 research， 最有效降低壓力荷爾蒙嘅方法就係 aerobic exercise， 即係有帶氧嘅運動。因為帶氧運動就幫我哋消耗咗我哋身體入邊好多嘅壓力荷爾蒙，佢會令到我哋情緒上會比較冷靜，令到我哋身體上有好多正面嘅改變。另外一樣嘢我哋應該要做嘅就係我哋應該要有適當嘅睡眠，因為每日我哋每晚瞓覺有幾個週期咧，身體入邊喺深層嘅睡眠期度會放好多不同嘅生化物出嚟，同我哋修補翻我哋日間身體入邊有好多 physical 嘅 damage 嘅。如果你唔好好修補翻佢，你都會有好多 problem。第三樣嘢，你應該要食得健康，因為壓力荷爾蒙好高嘅時候，佢將我哋身體入邊有好多重要嘅氨基酸轉咗做糖。如果你唔喺食物度食翻呢啲氨基酸入嚟，基本上你身體就會有好多生化嘅不平衡嘅。另外第四樣嘢好重要，我哋應該要做嘅，因為我哋如果冇一個好好嘅人際關係嘅話，你亦都會長期皮質醇偏高嘅。所以我哋一定要學習去點樣去改善我哋嘅人際關係。因為喺呢個世界上，我諗冇一種 drug 可以 replace 到 love 嘅。如果你喺人生度完全冇愛嘅，唔可以同人 form 一啲好好嘅 emotional bonding 嘅話，冇乜藥可以幫到我哋去 deal with 我哋嘅情緒問題。其次，第五樣就係我哋就要一定要諗下，我哋長期嘅壓力、長期嘅負面嘅情緒嗰個 source 喺邊度嚟嘅？我哋要揾出個 source， 然後諗下點樣去 remove 咗呢一個長期壓力嘅源頭。長期壓力嘅源頭有兩個，一個就係你工作上而家你做嗰樣工咧，同你自己先天嗰個稟賦或者嗰個潛能係唔夾嘅。你本來就唔應該去讀數學，你又揀咗讀數學，讀嚟讀去你都讀唔上，咁你自然就會長期皮質醇偏高。另外嗰個疏就啱頭先講完，如果你長期好多人際嘅問題，一日到黑翻去同呢個又唔妥，同嗰個又唔妥，同全世界都唔妥，同你屋企又唔妥嘅話，你亦都係會長期皮質醇偏高。所以基本上，如果我哋想好好咁 deal with 好多呢啲情緒上嘅問題嘅話，我哋就好簡單可以叫做 fight well 咁樣。你要exercise well, sleep well, eat well， 然後你要 love well， 亦都要 work well。如果你呢五樣嘅 well 都有嘅話，你自然就會另外有一個 well 就叫 mentality well， 你自然心態就會比較健康好多。你心態健康嘅話，你自然就身心都會健康好多。